Hello， 各位觀眾，歡迎收睇我哋星管家頻道，我係阿榮。今期咧嚟到咗我哋兆慶新區保利花園2期嘅呢個地方，介紹一套啱收翻嚟嘅二手房源，115方建築面積做咗個精裝4房嘅設計望住中心園林最闊嘅樓距佢係一套中高樓層嘅一個單位嚟嘅，全新未住過目前帶埋樓下嘅產權車位一齊打包出售咧，目前業主嘅要價咧係65.8萬，有誠意嘅客戶咧可以睇到房源咧覺得 OK 咧，再嚟到現場咧實地去參觀樓盤再去傾翻相應嘅價錢呢個單位咧佢係位於我哋嘅2期嘅9棟呢邊啦。保利花園2期咧佢樓下嘅一個配套咧係相對於比較成熟嘅，步行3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大學第3附屬人員醫院樓下咧亦都有相應嘅一個公交車站接駁翻我哋嘅舊城區啦，包括我哋嘅一個端州區域同埋我哋嘅高鐵站肇慶東站呢個單位咧主要咧可以去到一步到位既又可以買到樓，亦都可以有相應嘅車位。業主嘅要價亦都係唔高嘅。我哋計埋車位嘅價錢單價咧，呢個單位咧係5000零蚊到嘅單價，仲要帶埋精裝修。當然啦，佢保利2期呢一邊咧，佢相應嘅樓齡咧有一定嘅樓齡噶啦。喺目前新區嚟講咧，佢嘅樓齡已經係算為之比較舊噶啦因為新區呢邊咧就12年咧先開始係去進行審批呢個新區。保利咧作為第一批開發商，當時入住過嚟咧，15年就開始開賣，到依家嘅情況下，按交樓嚟計啦，大概咧都有成差唔多8到9年嘅樓齡噶啦如果你介意咧，你可以睇翻啲3期4期產品都係冇問題嘅。依家咧去睇翻呢一套65.8萬送埋車位嘅一個4房產品嘅戶型格局同埋實地啲。OK， 依家嚟到咗我哋現場。首先呢對門咧，建議大家後期咧要換咗佢嚇。當然咧唔換就都 OK， 換個智能鎖得啦。115方65.8萬，送你一個產權車位嚇。我哋計條數先。如果當呢個車位我哋定價普遍按照新區嚟講咧65.8萬，再減翻5萬蚊車位出嚟咧。因為佢雖然係附加啫，我哋減翻出嚟，其實實際呢套樓咧60.8萬，圍到落嚟5200蚊大精裝保利2期呢個價錢嚟講咧，性價比算高，價錢仲有得傾喎。我哋依家入到嚟咧，會見到啦，呢度咧係預留咗我哋玄關嘅鞋櫃位佢唔會話特別大嘅空間後期有需要咧，你可以將呢度門外改之後咧，喺呢邊加翻鞋櫃都係冇問題嘅。入門咧有一間細房，呢間房咧。其實係確實會比較細你可以作為雜物室或者多功能房去使用咧，會比較 OK 啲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假南北通嘅一個戶型何謂假南北通咧？即係呢邊咧要打開咗廚房門，先會要同我哋主陽台咧形成南北對流嘅。如果呢個廚房門係關合嘅狀態下咧，係唔會形成南北對流風嘅。我哋可以睇翻啦以前咧佢嗰啲舊樓咧裝修交樓標準咧都係呢種60×60嘅細磚如果你正常用咧係唔影響嘅，因為擺咗家私之後咧，基本上你見到磚嘅地方咧係唔多嘅我哋睇翻啦，1、2、3、4、5隻5、6、33米嘅一個開間最多翻10公分，3米1到啦我哋睇翻啦，可以做圓台或者
長形嘅餐台，嗰邊做翻一個餐邊櫃啊，都係 OK 嚇。咁啊呢邊過嚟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咧嗱真係全新未住過嘅呢個單位啊，但係放到嘅時間有啲耐嚇，咁啊後期咧要自己花費啲錢咧去進行執修。嗱 L 型嘅出台啊，呢邊嘅廚房嘅兩件套到時係有嘅，咁啊吊櫃櫥櫃有啦。咁呢邊咧仲有個收納櫃出台可以放電飯煲嘅位置啊，預留咗雙門冰箱位。出到嚟呢度咧仲有個生活陽台，俾你晾晒翻我哋嘅衣物。好，再往翻呢邊睇啦，客廳。因為佢呢個係高層啦，基本上如果我喺客廳呢邊望翻出去咧，都係望翻樓為主嘅，要出到陽台咧先可以俯視翻我哋中心園林。呢個客廳咧反而會比較大啲嚇，沙發咧包括我哋嘅視距咧，基本上咧啱先嗰度都3米，呢邊基本上去到3米4、3米6嘅一個開間尺寸啦。咁我哋再睇翻主陽台望翻出去景觀先。嗱，因為呢套樓咧係9A 座嘅，喺保利2期入面咧個樓距算為之比較闊噶啦嚇，望住中屬園林同埋樓下呢個泳池景觀啦。如果係話喺客廳坐住咧，基本上就望出去咧就係對面啲高樓，咁要出到陽台往下俯視咧，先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花園。因為呢個樓高咧確實會高啲嘅，咁意味住呢個單位嘅採光咧亦都係會比較 OK， 冇太陽之後冇着燈嘅狀態下都有咁嘅採光，幾唔錯。呢邊咧，嗱佢啲公共衛生間啦，做得超級大啊！真係，雖然係以前報建戶型，但係啲空間咧尺寸係非常之誇張嚇。咁啊呢邊咧，仲有我哋嘅第二間房。嗱，有一句講一句，包括我哋嚟現場都見到啦，呢啲複合木地板咧，經過長時間嘅冇人打理同埋擺放咧，佢係會翹起身，甚至係會開裂嘅。咁啊，我哋建議大家咧買呢個單位嘅時候咧，後期要自己去換成翻瓷磚嚇。咁啊呢邊咧米半床，後邊擺排衣櫃咧都係冇問題嘅。旁邊呢間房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嚇，都係可以擺到米半床加衣櫃嘅組合。呢間房嘅木地板稍為好啲啲。咁再過到嚟就係主人房啦，轉角位設計。主人房呢邊咧空間亦都係 OK 嘅，南向嘅一個設計嗱。整個空間咧，佢夠長嚇，但係嗰邊咧就擺梳妝台同埋電視櫃嘅位置。主要嘅衣帽間咧會喺呢一邊嘅，有兩個一大一細嘅衣帽間。再過到嚟呢一邊咧，仲有超大嘅衞生間。呢啲衞生間做嘅空間咧係偏舒適型嘅。呢個單位咧115方，做咗一個4房戶型嚇，全新未住過嘅。咁依家目前呢度咧有差唔多9年嘅樓齡啦，咁啊目前嘅賣價咧僅需65萬8，仲要帶一個產權車位就喺樓下嘅，咁啊直接咧買咗落嚟，執得啲灰買啲家私買啲家電，再換晒啲木地板咧，就正常可以去進行入住噶啦。咁啊呢個價錢咧，直接係可以一步到位啦，又有車位又有樓，咁啊到時再買翻台車咧，基本上可以暢享我哋大灣區嘅退休生活。咁有興趣想喺一個新區咁靚嘅環境去揾一個成熟地段嘅樓盤，而且要求入住啦樓下配套比較 OK 嘅，呢個單位咧亦都係一個唔錯嘅參考對象。有興趣可以 WhatsApp 到我哋星管家嚟到現場實地考察下，持續關注翻我哋星管家，我哋下期再見，拜拜。